講股市，月線圖啊，絕對樂觀；周線圖啊，絕對樂觀。市場咧就買牛嘅，唔係買熊。咁啊，日線圖，日線圖咧係一個三角形嚟嘅。咁啊，我又本身係一個三角形派嚟嘅，所以咧就個三角形嘅畫法咧係一個技術分析嚟嘅，亦都係一個圖派。點樣畫法咧？我唔會解釋嘅。佢本身每個三角形嘅畫法咧，有每個三角形嘅特點同埋佢嘅原因嘅。我成日講噶啦，三角形係好多三角形嘅，所以咧就即係啲人識少少咧扮代表嘅啫，其實都係。今日咧市場下跌啦，點解下跌？咁就初時咧就因為佢下跌嘅關係。所以咧，我又覺得佢會下跌咯。簡單嚟講，10分鐘後，今日講咗啦，10分鐘後就出現一個問題啦。哇，好犀利喎，跌得10分鐘啫喎，我已經覺得佢跌得好犀利咯。點解10分鐘後會覺得佢跌得好犀利咧？其實咧，我哋有個區間嘅 ，OK。嗱，今日咧個區間咧就即係呢個AI 俾唔到我嘅即係區間咁樣，即係區間嘅機率咁樣。今日嘅區間機率咧，其實咧就盤整嘅概率咧，其實唔係好高嘅嚇。呢個問題咧就係因為個盤整區間嗰個機率咧唔係好高嘅啫，都近乎好低嘅狀態嚟嘅。我做咁耐以嚟咧，琴日做個盤整區間嘅機率咧係非常之低嘅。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啦，因為佢因為個盤整區間咧就非常之低嘅，佢唔係行盤整嘅其實。如果市場咧下跌咧，佢唔係行盤整嘅，因為我哋個數據咧就話佢呢個盤整區間嘅機率咧係創新低嘅。我見咁耐咧最低今次噶啦，係最低今次。其實咧佢係大幅下跌嘅機率咧係好大嘅，其實即係少量下跌咧，其實就好低嘅。當然啦，個市場因為不伴奏市嘅關係啦，我要考慮呢樣嘢啦。咁樣盤整區間有咩問題？盤整區好低啊，創新低啊。其實咧根本就個機率都唔過50嘅，即係話你話用個低位300點嘅盤整區間咧，其實你諗深一層咧都係咁樣做嘅。不過咧就盤整區間嘅機率就太低嘅關係。盤整區間即係話，佢行一個細波嘅機率咧，唔係好高嘅。呢個係我哋嘅數據上咧，我哋得到嘅嘢啦。咁樣但係咧，仲有一樣嘢嘅，其實今日得半晝市啫嘛，打橫走咪得咯，使乜搞咁多嘢？呢個就係嗰個 common concept 嘅問題啦。即係我哋數據嘅嘢啫，就係唔係代表一切嘅。人群理論先至係代表一切嘅。如果人群咧冇人買賣嘅，咁你點樣大波啊？係嘛？點樣大波啊？你數據話俾我開大波啫，但係佢都冇乜可能大波啊！呢個就係嗰個矛盾點啦，喺邊度咯？咁佢下跌機率高啊，定上升機率高咧？咁樣咁咧，其實咧個上升機率都唔係好高嘅，其實。即係嗰個我嘅數據咧，個上升機率都係創新低嘅。即係簡單嚟講咧，上日咧上升都有7成幾嘅嚇，今日得6成幾嘅啫上升。呢個其中一個原因啊，因為我數據本身我係數據派嚟㗎啦，講真就我啲數據係好過嗰個騰訊 AI 㗎啦。佢當係寶咁樣搞笑真係。即係出下唔俾出都有嘅，搞笑，都唔係為人民服務嘅。OK，咁咧就講嗰個區間嘅底部係咩 number 啦，咁樣即係個支撐位啊。其實咧今朝早嘅牛熊證視頻咧，我都講話啦，個低位未到嘅，其實
啊，我講得好清晰，我低位唔係25,600嚟嘅，唔係25,600係乜嘢啊？咁啊，其實即係簡單嚟講就係25,563咯。啊，就係呢個數啫嘛。呢個就係支撐位啦。嗱，今日嘅支撐位咧就25,563，咁啊爭少少咧，掂到佢就反彈啦，或者爭少少反彈咁樣。呢個係其中一樣嘢啦。你首先第一件事你要知道咧，今日咧就如果跌落去咧就唔會上升嘅。如果跌咗落去咧唔會反抽嘅，因為時間根本唔容許佢咁做嘅。因為得嗰半日市，你考慮啲人由紅向轉牛向係需要一個情緒轉換噶嘛，一個情緒轉換得半晝，你點可以一時牛一時紅啫？邊有咁多人咁犀利啫？係嘛？呢個係另一件事啦。咁啊，呢個數據上係咁樣做啦，咁樣我嘅數據一向勁過人噶，講真就事實嚟噶啦。即係我啲數據係其實係琴日知道今日發生咩事噶嘛。唔係今日睇完個報告話自己我咁樣做噶嘛，我唔做呢樣嘢啫，唔係代表我唔識啊嘛，係嘛？咁好明顯啊，數據上咧就如果跌落去咧就唔會升上去嘅。咁如果人群理論嚟講咧，即係喺哲學上嚟講咧，就我覺得咧人咧放假前都唔會有咩大動作走出嚟，佢打橫走嘅機率係有嘅，不過佢唔打橫走啫。OK， 咁咩原因跌落去？係有啲原因跌落去，同呢個軍演好有關係嘅，即係中國圍繞台灣海域軍演有關嘅。咁呢個係因為一個產生一個悲觀情緒跌落去嘅。今日咧就打咗落去，咁殺咗倉，然後打翻上去。咁見到支撐位反彈呢叫做。唔係穿支撐位，係見到支撐位反彈，係嘛？幾十點都係反彈，係嘛？你唔好諗咁多嘢 ，OK？ 好啦，講下我預先今日發生嘅事情啦，咁樣。其實咧今日嘅問題點喺邊度咧？就係嗰個向牛嘅指標咧就比較強橫嘅，因為咧琴日升咗上去，所以咧向牛嘅指標好強橫。咁因為強橫嘅關係，強橫過頭之後咧就跌落去 ，OK？ 指標就係咁解。即係咧，指標如果係太過厲害嘅話咧，其實咧就好可能咧觸碰咗個超買嘅狀態。咁呢個係一個超買狀態嘅，即係回調嚟嘅。簡單嚟講就係咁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知道啦，今日咧只係紅，一跌落去就唔會有牛噶啦，講真。今日一跌落去就唔會有嘅，話俾你聽。所以咧，佢一跌落去咧，就啲指標咧就相應做翻個下跌嘅指標。去到最底先得嘅，話俾你聽。即係個指標咧，即係5分鐘圖嘅 RSI 2咧，要去到最底先得嘅。即係去到0.5以下嘅咁樣先可以反彈。呢個就係我哋未開市嘅時候跌咗落去之後，我哋嘅想法。其實咧今日咧開紅嘅資金唔係太大嘅，我判斷。但係咧實質上咧開紅嘅資金係非常之大嘅。呢個就係我哋一個矛盾點嚟嘅。矛盾點咧就係產生咗一樣嘢咧，其實咧就個指標咧應該係去到即係要跌到去RSI 2咧細過5啦。因為咧佢即係個市場嘅資金應該唔多嘅，但係多咗。而且多得好緊要，所以咧佢又應該跌得更加深。呢個就係其中即係喺即市上咧，我哋嘅變化啦，即係所謂。今日咧係唔會開牛嘅，話俾你聽。就算我10點半，即係10點半收市嘅時候咧，即係收咗嗰個牛熊證視頻嘅時候咧，我都講咧佢唔會上升嘅，話俾你聽。冇乜可能上升嘅，信佢就白痴嘅啫。即係信佢就白撚黐，點知就你信佢就白撚黐嘅，你信佢上升就真係好戇鳩，因為佢邊有可能即係人群理論嚟噶嘛？你開緊紅嘅，點會突然間開牛啫？真係只不過半晝，你點轉身啫？根本就轉唔到啊！
所以咧只能夠向紅啊，唔向牛啦咁樣。咁啊，首先第一件事就一定買唔得㗎，一跌咗落去就買唔到牛。咁啊，成交話咧一定低嘅，但係點解即係預備嘅資金買牛嘅資金咧就多嘅，即係預備想開牛嘅資金就多嘅，但係實質做嘅咧就少嘅。咁啊得把口啊，即係叫做得把口嘅人咧就話買牛嘅資金就多嘅。咁啊就係因為得把口嘅，即係啲人咧，因為講向牛嘅人咧好多，但係買牛嘅人就少。咁啊變咗咧就係其他資金咧轉咗去買紅，所以咧又跌穿呢個25,600。即係有人話開牛，實質上佢又冇買牛，唔夠膽買牛，因為時間太短。咁啊所以咧就時間太短嘅，順住勢嚟玩咧就應該開紅啦。好簡單啦，係咪？其實咧今日咧就開牛嘅資金啊，只不過係唞唞嘅啫，咁啊可能咧假期後咧佢會升翻上去。呢個就係我哋嘅諗法。但係今日咧係指標上咧係要去到最盡，佢先至彈翻上去嘅。即係簡單嚟講，你5分鐘圖嘅 RSI 咧要去到5，你先可以彈翻上去。好清晰啦，係嘛？呢啲咁嘅判斷咧係即時判斷嚟嘅，咁啊唔係話預先知道嘅。有幾點唔係預先知道嘅？咩原因唔知道咧？開紅嘅資金應該唔多，但係佢我今日朝頭早牛熊證視頻咧，我覺得佢係多，所以咧係一個問題嚟嘅。第二點咧就話紅向嘅時間咧用咗成2個鐘頭去到11點鐘，佢先至向牛就一定唔得，因為時間唔容許佢哋個情緒轉換。呢個就係哲學分析法。咁啊，仲有一個圖派啦，而家講圖派啦。其實咧今日咧你跌穿咗20天線，咁啊即係穿晒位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嘛？跌穿20天線，穿埋上日嘅 opening 上日個 opening，OK？咁啊穿晒位㗎啦，已經係嘛？上日個 opening 就係呢嗰個即係25,636，係嘛？咁佢穿晒位㗎啦，係咪？穿晒位係只能夠開紅嘅啫，唔開牛。即係如果你用我嘅穿位下跌派嚟講，如果佢今日穿20天線，再穿埋琴日嘅25,600幾嘅，咁一定係跌落去㗎啦。跌落去肯定係100點㗎啦，係咪先？你都諗到係100點啦，點解你會覺得佢穿唔到25,600咧？明明係穿位下跌，穿晒位跌落去㗎嘛。你只能夠開紅，唔能夠開牛㗎嘛。即係你話我都係成日講穿位下跌㗎啦，點解你哋唔識咧？係嘛？點解會話我哋嘅認知梗係唔會跌穿25,600啦咁樣㗎嘛？唔會嘅。咁咧市場咧就各三個言話咗俾你聽啦，其實就冇問題嘅。冇乜問題，因為假期後之後咧就即係過完呢個1月1號之後咧，咁即係1月2號開市嘅時候咧，就另翻光景嚟嘅，即係可能會即係當日可能會大漲啊之類咁嘅嘢，我哋唔清晰咯，係嘛？當日先諗佢嗰個情緒點樣。好啦，咁講完呢個即係好多數據嘅問題啦，呢啲咁高深嘅嘢，再高深都仲得啦，話俾你聽。即係閒閒地做得到嘅呢個就，即係明唔明啊？即係我要揾錢啊，知唔知啊？即係我去旅行係使咗好多錢，日日都係住酒店咁樣搞笑嘅。所以咧就揾錢啊，揾咗3日錢，幾用心去揾錢。咁咧就講翻雲福番禺嗰單嘢係嘛？懸空飛升啦，講。懸空飛升呢個問題咧，就係因為琴日講咗啦，最主要因為蘇文峰嘅問題。當時咧蘇文峰咧就估中咗呢個德福花園肺炎嘅問題。當時咧佢就係用懸空飛升嚟估中咗嘅。咁咧後來咧就因為佢嗰本流年書咧就好多人睇過。好多嗰啲玄學哥睇過，就照抄照印咁樣走咗出嚟，明唔明解？
即係你好似你啲人都冇食過飯嘅，見到有飯咧，見到人哋有啲渣渣宰宰咧，嗒人哋啲口水尾啊咁樣佢講嘅咁樣，越講越多，越講越多咁啊，所以咧整個香港啊，整個香港嘅玄學咧，即係玄學飛升即係玄空飛升咧，就係呢個框架嚟嘅，呢個框架喎，即係喺哲學上佢就係因為呢個原因，即係你個哲學都有個哲學原因噶嘛。你好似話有個框架喺度咯，個框架點樣做得咁堅實咧？就因為有人做得好，跟住有人跟咧就越嚟越多人跟之後咧，整個框架走咗出嚟。咁啊，其實呢個結構咧就係變咗啲人咧就因為我講咁樣講，人人咁樣講嘅關係，所以啲初學者嘅時候，一啲即係學的咁多就成日講玄空飛升嘅人，或者佢上堂嘅時候，即係人哋講嘅佢又信嘅咁啊嘅時候，佢個結構咧，即係佢個框架裡面嘅即係哲學嘅結構咧，就變成一個即係偽哲學啦，真係偽哲學就咁樣走出嚟。即係話我頭先講嘅嘢咧，就係話咧，我呢個哲學分析法咧，其實真係哲學，即係講真哲學啫。點知你人云亦云嘅嘢咧，就係有個框架嘅。呢個框架咧，因為太多嘅人咧相信呢樣嘢嘅時候咧，就有出現偽哲學。偽哲學咧就好似玄學咁樣，去到玄空飛升嘅時候，有一套嘢嘅係完整嘅一套玄學嘅概念嘅。完整喎、哦，佢唔係唔完整啊，佢好完整嘅其實。即係你話，即係我哋香港人啊，香港玄學家喎嚇，唔係大陸啊，大陸嗰啲就都仲有啲人咧，就仲有啲醒覺呢個問題嘅。不過咧，就香港嘅玄學家大部分咧都係跟住呢個框架去做嘅，因為咧佢呢個框架係好堅實嘅。點樣為之即係偽哲學係會被人哋即係接受咧咁樣？最主要一定要好多人去分析佢同一樣嘢先得。即係人群理論都係另一件事，係個分析者嘅問題。因為哲學本身咧係唔應該單一化嘅，應該係多樣化嘅。即係玄學，即係以呢個偽哲學嘅玄空飛升嘅話，應該係多樣化嘅，就唔係單一化嘅。但係而家我哋香港嘅玄空飛升咧，就係叫單一化嘅哲學。單一化嘅玄學，咁啊，所以咧佢變成偽哲學。好，咁講啲嘢啦，咁樣咁啊，玄空飛升準唔準咧？嗱，你有一樣嘢你要記住，中國玄學咧係唔需要特別介意佢嘅創造嘅，唔需要特別介意。即係你只要有人接受咧，佢啲咁嘅鬼神咧就會相信嘅。明唔明白？只要好多人相信嘅話咧，啲鬼神就會相信嘅，因為咧係咁樣嘅，即係實質上係世界上冇嗰樣嘢。如果變咗有嗰樣嘢太多人信咧，咁啊嗰啲即係所謂啲靈體啊、靈界啊就會相信嘅。人相信就得㗎啦，人嘅信念太多嘅話就會出現個問題。所以你話咧，你話好唔好即係佈置呢個玄空飛升去破呢個即係啲唔好運啊，增加桃花啊嗰之類咁嘅嘢咧，咁樣你可以做嘅，冇問題嘅。不過有啲嘢要記住啊。嗱，譬如你上年2025年係嘛？即係今年啊，2025年有啲嘢你唔應該做㗎，知唔知啊？咁嗰啲嘢就一定唔做得㗎，喺玄空飛升嚟講。即係我而家先講啦，咁你冇理由呢個燈，你知嗰啲屋咧，屋頂咧有啲燈嘅，有啲燈咧好鬼古怪嘅，整五盞燈㗎，即係5個燈泡㗎，擺喺上面，咁啊梗係唔得啦，大佬，你照係一種光學嚟㗎嘛，你整個5個燈泡嘅嘢擺落去，梗係唔得啦，咁係好嚴重嘅事嚟㗎嘛，即係呢啲就唔得㗎嘛，呢啲。呢啲就要守規矩噶嘛，即係明解我意思啦。5個燈泡係唔得㗎，話俾你聽嚇。即係有啲設計上咧，有啲人咧整個5個燈泡嘅，即係嗰啲照明系統喺上面咁樣照落嚟，梗係唔得啦。個光煞嚟㗎嘛，嗰個係5字係唔好㗎嘛，病菌嚟㗎嘛，明唔明啊？玄空飛升啊嘛，5啊，
你擺真個燈泡喺中間㗎嘛，大佬，梗係唔得啦，係咪啊？咁即係呢啲就係上年唔應該做嘅嘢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就今年就唔知啊。咁啊，其實咧我仲有一樣嘢仲勁嘅，話俾你聽。啊，有一樣仲勁嘅，就係嗰個12生肖。因為咧點解咧個生肖太準嘅關係，後來我就唔公佈。因為太準嘅關係，所以我又唔講生肖，好搞笑。係啊，真㗎！以前我呢個視頻有講生肖㗎，後來我發覺唔得啊，好太準啦，準過頭啊，所以真係唔好亂咁笠。